好，大家好啊！我係莫生，喺我隔離啲，對面啊，喺我對面呢位呢係 Jason 啦。係啦，咁啊，有啲澳門玩開相機嘅人都識佢噶。咁啊，今日呢，我哋講一講個話題啊。為什麼現在大牛市都輸到撲咗喺度？我哋總結咗3大原因嘅。咁就因為有好多朋友講呢，由美伊戰爭反彈開始到而家呢個大市呢，美股呢已經升咗好多噶啦。其實從1月升到呢家啦。實際上係1月升到呢家，其實戰爭咧只係落咗去再彈翻上嚟 V 型反彈一個好短嘅時間。但係咧好多人咧仲話佢未賺錢，仲係輸緊錢。咁有幾個原因嘅，咁我就整合咗我身邊嗰啲問我哋嘅一啲朋友嘅原因啦。補翻句，我哋唔係攞嚟笑，係純粹叫大家唔好再重複犯錯啫。係啊，我哋唔係笑嗰幾位朋友嘅，係，因為我哋係要總結呢個經驗啊。總結呢個經驗咧，下次就唔好再犯啦。其中一個原因咧，好多新手朋友咧就學咗價值投資，但係就學一半又唔學一半，又未學晒。咁佢就心急啦，因為自己倉細啦，所以就買咗好多2倍、3倍嘅 ETF。咁就算佢係買咗好穩陣嘅2倍 Nvidia 嘅 ETF 啊，sorry 啊，2倍 Nvidia 嘅 ETF 咧，佢依家咧都仲係輸緊錢嘅。咁呢個我哋遲啲開個 topic 嘅，呢個因為要特別教大家數學上嘅原因嚟嘅，要點解唔可以長揸呢啲你當係賭博又好，當乜都好，係一個時段你啱 feel。嗱，我反對買㗎先聲明，因為我覺得買呢啲我點解唔直接賭期權呢？大家都知道我會玩好多期權嘅，咁得啊。OK， 我繼續。又翻嚟啦，處理完國家事務啦，莫生已經。咁啊，講翻期權啦，我就話嗰啲2倍啊、3倍嗰啲，咁如果大家即係要買2倍、3倍嘅，直接買個期權咪得咯，搞咁多嘢。你跌落去嘅時候，你即係呢個遲啲先講個 topic 啦。但係我就話，與其玩呢啲，直接講就係點解唔直接玩期權咧？搞咁多做乜鬼？係啦，嗰啲所謂嘅 ETF 咧，其實係有磨損嘅。所有 ETF 就唔係我哋之後再 detail 講啦。係啦，佢唔係2倍、3倍咧都會有磨損嗰啲原理咧。以後我哋再開一集嚟講啦。係啦。咁啊，仲有一啲其他原因嘅。咁啊，睇翻我哋朋友裏邊問嘅問題啦，我哋搜集咗噶啦。哎呀，仲有一種咧，就係佢都係用價值投資嘅喎。原來咁咧，佢咧就係喺上邊咧，就係美伊戰爭之前咧，其實已經建咗倉噶啦。咁啊，哇！見到美伊戰爭正啊，每跌幾個 percent 咧，佢都溝一注。點知佢溝到半山腰就已經冇晒錢啦。山腰都係跌死人嘅，我成日都話，你唔好以為山頂落嚟會死。佢去到底谷啊！大家所有人都最絕望嘅時候，佢斬咗倉。梗係啦，驚到仆喺度啦嘛。係佢斬咗倉之後咧，呢要講個 topic，第一樣嘢極需要補一補就係、逢係戰爭呢啲一次性 factor 嘅話，即係唔影響飯店蚊同唔計大家掟咗核彈另一個故仔啦。普通嘅戰爭唔太大鑊嘅話，其實係接近一定會 V 型反彈，所以大家唔需要太緊張。但係當然你話唔熟嘅話，唔熟軍事嗰啲冇計，幫唔到大家。你可以上網睇嘅今日，但係就簡單啲講一句就係、逢係戰爭都好，從以前91伊拉克戰爭到今日咁多場仗都係咁嘅，係啦，繼續。好，咁就去到斬咗倉之後，而家上翻去，喂，假翻彈嚟嘅啫係嘛？佢就一路都唔敢再追翻咯喎，咁而家已經升到上飛天啦，咁啊冇可能再追翻啦，咁就而家呢度都會加多個 topic 之後，我哋 mark 翻低就係話，其實我想講翻啲股票唔係升得多代表佢貴，亦都唔代表佢跌得多代表佢平，呢樣嘢一定要大家要識嘅，之後就再詳細解釋。OK， 好啦，仲有一個原因啊，呢個原因咧係最多人嘅，最多人講嘅。佢明明咧就係佢有止賺啦，有止蝕啦，幾叻嘅啦已經。多謝特朗普咁樣死得仲快。咁啊，佢又冇踩到最低嘅位嘅止蝕喎。咁咧，但係咧佢又買咗全倉 Nvidia， 係咪好穩陣啊？呢個倉話全倉 Nvidia。唔係因為問題，美股個波幅係天生好大，再加上多謝阿特朗普咧，令到個波幅更加大。如果你嚴守5% 止蝕、10% 止賺嗰啲咧，你已經 total loss 咗㗎啦，今日。因為你一買翻又輸5% 又走，跟住又買翻又輸5%又走，咁死硬㗎喎。係啦，上下咁樣做一巴又一巴係咪？所以一定要 check 嗰個止賺止蝕咧，其實有陣時唔係話唔可以用，
但係有陣時係有啲場合或者股票你自己睇下，因為 statistics 嚟嘅，你睇翻統計學一個 standard of deviation 嘅 Nvidia 係幾多錢？咁你 set 到太細嘅話，咪死硬咯。係啦，咁啊大家都知啦，今次呢個大升浪咧，其實咧係源於呢個 AI 建設呢個故事啊。因為呢個 AI 建設咧需要大量嘅儲存晶片啦。其實嗱，首先聲明我哋要成個 wind back 翻戰爭之前嘅，其實係講緊上年11月左右啦，大家就對 AI 嘅懷疑啦。Michael Burry 好多人都話死啦 AI 死梗啦，跟住大家發現咦 AI 冇死到喎，就開始1月開始爆翻上去嘅。其實嗰水我覺得 OK 嘅，一陣先講個詳細故事。但係反彈完之後打仗再插翻落去嘅個故事係，但係你講今次係啦，你講 AI 啦，繼續講 AI 先。好，咁就係大家都係買 AI 股嘅，其實多數人都買 AI 股，但係其實咧原來咧身邊賺到錢嘅人咧係唔多嘅。因為咧大家都買好穩陣嘅 Nvidia 啦，由年頭坐到而家啦，幾乎冇喐過啦，喐都係喐少少。其實又要咁講，如果 Nvidia 係我哋睇個 time frame 點 set 啫，我哋做第一段節目嘅時候到今日其實升咗好多㗎啦，即係睇你個時間性咯。只不過今次有其他嘢更加勁咯，我都要懺悔嘅，因為如果我雖然冇乜人睇過第一段片，但係咧正式嚟講咧，我哋第一段片講嘅嘢基本上全部都冇做到嘅。即係我有做嘅，我做咗一半之後，我轉咗軚嘅，繼續。咁明明就美光嗰啲升到飛天啦，但係就係佢嗰隻唔升啦。其實個個都知呢隻股票係好啦，即係 Nvidia 呢啲股票啦，甚至有啲人係坐 Tesla 啦。而家 Tesla 年頭到而家咧跌咗少少添啦，已經。咁點解就係買唔中自己嗰隻咧？咁呢個咧就係一樣咧，我哋咧後尾咧就發現咗一樣嘢啦。Jason 咧就做得神操作，呢次簡直就係做得好好啦。咁不如你分享下今次嘅操作啊？嗱，首先簡短翻，之後我哋就會講翻 detail 點解做呢個決定。但係簡單啲講咧，就係我喺阿莫生話咧，Nvidia 台積電嗰啲咧係冇乜賺錢，其實唔係嘅。我係大跌嗰一刻咧，我其實係果斷地將我所有嗰啲神仙股啦，係號稱佢係即係嗰啲冇乜賺錢，但好多好靚故事嘅股，全部 cut 晒去 all in 咗 Nvidia 台積電嗰堆嘢嘅，即係最安全嗰啲。咁台積電同 Nvidia 佔我超過八成啊，講衰啲一個8成嘅倉。咁跟住一個大反彈我賺完啦。咁你知美伊戰爭係打2 round 㗎，咁頭半 round 反彈，跟住下半集好似唔係咁掂喎。嗰啲我買開嗰兩隻，咁咧我又再轉咗嘢嘅，我就將全部一口氣轉晒落 MU 嗰度嘅。點解揀 MU 咧？其實我唔止嘅，我有部分亦都係海力士嘅。但係因為海力士嗰陣時我未知道原來 IB 買到韓股咧，我直接買德國嗰個版本嘅。咁由於德國成交量勁低，之後冇得用期權咧，咁我就淨係留翻幾廿股喺度嘅啫。我最高峰嘅時候10200股咁，但係都因為冇得用期權，我唔中意咁我就轉晒做 MU 嘅一次過。咁 MU 又撞啱個大反彈啦。咁呢家都唔使本來想 cut 分埋 S 咧，就等我清晒啲倉，真係賺晒錢咧，先嚟晒命嘅。咁呢家當費事啲人話成日馬後炮啦。嗱，呢家未發生嘅先聲明，我照講啦。咁 MU 咧，我係睇到佢仲有好大個 percentage 升幅嘅，之後都會專題講一講係點計出嚟嘅。但係其實呢樣嘢我哋根本係好容易用數學個方式計到嘅，係已經計到嘢嚟嘅，所以我就全部掟晒落去。即係我將 Nvidia 我估清咗80度，轉晒落去 MU， 連台積電都轉咗大部分落去嘅。咁跟住就食咗呢個浪啦，咁賺得好開心啦。咁當然，咁但係正式嚟講呢個就係投資最緊要，我哋要學識一課嘢係咩呢？就係一定要好靈活，唔係話叫大家得閒5時花6時變咁嚟轉。但係有陣時有啲嘢你預啱個情況唔轉，你係好容易啃咗喺度。咁當然你揸住 Nvidia，我唔會覺得你會係好大鑊嘅，因為過多幾個月甚至乎1年內，我覺得佢都會暴升嘅。即係我 MU 呢一水可能賺多咗都好啦，可能我會分花一半落 Nvidia 度嘅。咁但係台積電我中意啲嘅，咁所以台積電呢家我 OK 嘅，我坐咗好多落去嘅都。咁但係我哋呢個就係要做呢個決定嘅嘢咯。咁今年嘅倉翻咗一半未啊？ 1倍，翻咗一倍啊！用咗幾長嘅時間？
3個月唔夠。哦，3個月唔夠啊！嗱，咁我總結翻啦，總結翻其實 Jason 頭先嗰個操作啦，佢其實咧年頭嘅時候咧，同我咧一致認為咧都係長揸 Nvidia 嘅大部分倉，但係去到美伊戰爭嘅時候咧，成個倉咧所有股票都冧咗落去嘅。喺嗰個時候咧，咁佢就將所有嘅 Nvidia 以外嘅一啲雜不楞嘅股票咧就清咗佢，全部轉晒到台積電同埋 Nvidia。係啦。咁其實咧都係執行緊佢年頭講嗰樣嘢，並且係更加執行。去到美伊戰爭個大市反彈到差唔多 Nvidia 已經冇力啦。喺呢個時候咧，佢係非常之狠心嘅，佢係清咗大部分 Nvidia 嘅，即刻轉咗去美光，並且係用期權 long call 佢係咪？係。所以佢個倉係好短。嗱，但係呢個係一個賭博嚟嘅，先聲明啊，唔係什麼長線投資啊嗰啲要做嘅，所以我都唔係好鼓勵大家咁黐線嘅。但係之後再講我點解會有呢個理財方法啦。咁因為再講一講我遲啲盤啦，遲啲先講啦。但係就今次係賺嘅原因係因為我係透徹地計到點解佢會暴升，等同我啱啱玩翻美股嘅時候，點解我會計到佢會暴跌，因為多謝特朗普啦都係。咁但係又講一樣故事係點解我會從啲神仙股轉走晒呢？其實我唔係覺得嗰啲神仙股例如 Roblox 啊嗰啲咧有問題嘅。例如 Roblox 咁，其實我到呢家都話㗎，我細心啲睇嗰盤數其實係唔差嘅喎。咁但係奈何個市場唔就，你都冇計嘅喎，係咪先？我哋冇理由咁戇居咁樣同佢談一世戀情咁嘅嘢㗎嘛。咁梗係禮嘢飛咗去換第二隻㗎啦。咁又要帶出翻另外一樣嘢啦。咁阿莫生咧同我咧都係有睇一個 group 入邊咧睇到某個 KOL 咧推咗一堆股票嘅，其實好慘嘅。即係唔係話個 KOL 慘，話下邊啲人炒我乜到啦？呢個時間問題啦。咁咧嗰堆人依家都係輸到撲到直一直嘅，就係佢哋 refuse 去轉啊。所以我都要叫大家一樣嘢就係，如果你好唔信呢個 KOL，你日日鬧緊佢，咁點解你唔賣晒去介紹你啲股票呢？咁佢入邊有好多好得意嘅原因嘅。一陣我哋講翻就係點解今次輸到撲喺度呢？其實佢哋犯晒我哋講嘅嘢嘅。就例如第一樣嘢啦，我問其中一個人啊，佢就同我講啦，佢話佢買咗好多 Roblox， 買咗好多一隻叫 TEM 嘅嘢。咁 Roblox 係最多嘅，跟住 TEM 係第二多啦咁樣。跟住我問佢，喂，咁點解你唔買 Nvidia 咧？好多我叫你買 Nvidia，跟住佢一句講 Nvidia 貴咯。但係我問你林學生 Nvidia 其實一隻股票平貴係咩原因啊？你覺得貴同平係點樣睇啊？多人要買嘅話就唔會貴咯。嗱，其實我自己係睇 PE 嘅，之後先講點樣睇啦。唔知 PE 有好多因素啦，但係絕對唔係因為一個股價200幾蚊係叫貴咯，係因為係個冧心覺得貴。喂，大佬，你買4股嘅 Roblox 或者1股嘅 Roblox 2股加埋一樣嘅啫，同埋美股係逐股買噶嘛。咁你冇話存在貴唔貴㗎？你係咪都拎1萬蚊落去係咪先？其實佢哋好多時嘅心態，因為嗰個 KOL 咧，我好開心嘅，每次講嗱，我承認 to be fair 講一句啊，佢真係有叫佢哋咧瞓身買台積電同埋 Nvidia 嘅。咁但係個問題咧就係講1、2次咯。咁好認真好開心講，另外啲股票咧會發達㗎，會升5倍10倍啊咁嗰班友仔就想發達想快。咁嗱，先聲明我自己對台積電都好中意㗎，莫想識我就早已經叫佢買啦。我自己都嫌佢慢咧，買好少嘅開頭。咁就係呢樣嘢啦，佢覺得慢，包括我在內，我當時都覺得慢。咁但係你而家回想翻，我哋有啲耐性。呢2年其實台積電從我講緊嘅時候100幾蚊到呢家400幾蚊已經幾倍㗎啦。其實好似我呢2年嘅回報率好高都好，其實如果我乜都唔做坐喺度，當瞌眼瞓着咗，全副身家即係成個倉對落隻台積電度，其實個回報率當然係少過我今日嘅，但係亦都唔會少好多咯。咁所以其實唔好話有陣時揀一隻股票係揀個質地，揀佢個本身嘅質素，而唔係話某人話買呢隻你就瞓身買落去，跟住嗱呢樣咁我緊要你戇居居信佢都算啦，即係唔係話去呃人，但係你信咗你又唔理佢點解係咪抵死先？第一樣嘢係你暗㗎嘛個掣，你唔係俾咗錢啊揾隻基金啊嘛。咁第二樣嘢係你買完之後你後悔或者唔開心，你係咪應該賣 Q 晒佢啊？好似拍拖咁，哎呀我同條女拍咗6個月啦，我送咗2隻Cartier俾佢。唔捨得分手，跟住結果你咪輸得仲多咯。其實呢一次輸，好多人喺呢個反彈浪食唔到嘅原因，因為你揸住一大堆垃圾，又或者唔係垃圾，市場覺得佢係垃圾嘅嘢，咁你唔肯去 cut，咁
反彈入唔到去瞓，咁咪領咗嘢咯。跟住之後就亂嚟啦，就驚啦。例如見到隻 SpaceX 升啦，咁我先升嘛，我老細都嗰時係咁同我講話要買 SpaceX，我壓住佢，你唔好再問，唔好再問，唔好再問。你即係我哋有啲倉底係 OK，即係我自己都仲有一股嘅，因為我覺得 SpaceX 係真係人類嘅未來嚟。咁我未來值一股嘅啫，喺我世界入邊。咁我嗰100股係賺咗錢就走咗㗎啦。簡單講就係嗰啲朋友就買錯板塊啦，係啦，佢唔係買個升個板塊咯。咁其實我哋有時又要睇究竟係其實成個市場係邊個板塊帶動。咁難在咧，你要揀中板塊之餘咧，就要揀中個股。冇㗎，所以係好難嘅。其實如果容易就個個都百萬富翁啦，個個千萬富翁啦，咁個個都係千萬富翁就個個都冇錢啦，等於一樣嘅啫嘛。但係我唔係話揀板塊呢樣嘢，其實冇話一定中嘅。但係你預啱唔啱嘅話，有陣時你就真係要決定㗎啦嘛。即係你有啲股票，即係我講一句啦，好簡單，你用 Roblox 嚟計。你用好多股票嚟計，你個 P ratio 咁高，幾十年都未翻到本嘅嘢，或者一啲直頭未實現盈利嘅，你成副身家抌落去，喂，你真係同賭命一樣嘅啫喎，係咪先？咁你冇理由買一隻蝕緊錢嘅股票，跟住抌成副身家落去噶嘛？咁你冇得守喎呢啲股票。咁你有啲正正經經嘅賺緊錢嘅，即係入邊有一個人講一句好搞笑嘅説話嘅。咁佢嗰時覆我都有問佢嘅，即係我就話啦，喂，其實有啲正經嘅，你應該大部分嘅倉應該係揸啲賺錢嘅股票，而唔係揸啲。我唔係講你 physically 你投資幾多賺錢，係講緊間公司賺緊你蝕緊錢。咁你冇理由成副身家落一間蝕緊錢嘅公司度噶嘛？跟住佢就答我一個好搞笑嘅問題咯，就話：主要 Nvidia 台積電啊嗰啲啊個個都識買啦，咁我點解要聽呢啲聽你哋教啊，聽佢哋講啊？咁我梗係買你講嗰啲，即係唔係我講啊？即係講個 KOL 講嗰啲。我心諗你係咪黐線㗎你？咁個問題係咩呢？係我用 Nvidia 賺嘅錢多過晒你用啲咁嘅奇怪股票賺嘅錢。咁唔代表一啲好正常嘅股票係賺唔到錢㗎嘛？你諗住一日即日發達嘅，咁咪死梗㗎啦，係咪先？即係你買維息計爽啦，中咗唔中你咪碌蕉咯，係咪先？就係咁啫嘛。所以我覺得大家都要記住一樣嘢，買股票都好咧，就好似我哋食牛扒咁，唔係下下日日食牛扒㗎嘛。你食牛扒都你都要搭啲薯蓉啊嘛，點你都一定要有啲即係。唔可以 bread and butter 呢個問題啊嘛，係咪先？咁你點你都好，你唔係下下都要食到啲最高風險嘅嘢噶嘛。我都知鵝肝好食，會爆血管噶嘛，大佬。係啦，咁俾一啲個倉比較細嘅朋友個忠告啦，就唔好覺得自己個倉細就可以亂嚟，就更加想去搏個倉細咧嘅人咧，就更加應該要穩陣。其實我要咁講，如果大家有心機睇我我哋嘅第一集翻睇翻咧，其實我最有幾個倉嘅我自己，咁我其中個倉其實我起步點係16,000蚊美金。老實講，去到今日已經5萬幾蚊美金，我印象中唔知5萬定4萬9，總之都係呢啲數啦。我哋大家有上我 Threads 度都會睇到。咁其實喂，大佬你個倉細10零萬港幣嘅倉，喂，好多人都買得起啦。如果你連10零萬都冇，咁冇計啦，我幫唔到大家。52,000蚊美金今日，喂，咁其實我哋正正經經買啲嘢已經有呢個回報率咯喎，咁冇得拗話自己個倉大定細嘅喎，係咪先？你當我嗰個倉係回報較為奇怪地誇張啦，即係唔係話好誇張，但係叫高啦相對。咁你將佢除以都係一個合理嘅數啊，同埋如果你得嗰10零萬嘅人，講真一句，你每個月能夠賺到一定嘅數，喂，其實都好開心啊！咁點解要搏到咁盡啫？係咪先？同埋錢嚟噶嘛，都係冇理由咁樣下下都拎嚟賭噶嘛。如果咁中意賭嘅，你直接過嚟澳門啊！我哋有好多賭場。如果你哋唔過嚟，我哋就冇錢派㗎啦，係咪先？澳門歡迎你。係啦，係啦，咁啊，仲有一樣嘢就係我哋講埋啦。咁啊，關於呢個 P/E 嘅問題咧，有啲人咧就話：你淨係識睇 P/E， 你睇下 Tesla 300幾倍 P/E 啊，佢由100幾倍 P/E 升到300幾倍 P/E 啊，咁佢係 P/E 高咩？咪一樣可以升到？冇話唔得啊，可以㗎，但係曾幾何時鬱金香都會貴過黃金啦，係咪先？一樣嘅啫嘛。咁我唔係話 Tesla 唔好，但係你冇理由全副身家瞓落 Tesla 度咯。你 in case 之後會詳細開一集講 Tesla 啦。但係 in case Tesla 有咩我呢家弟或者 Elon Musk 死咗，咁你碌蕉嘅咯。
好啦，咁啊總結翻咧，呢今年前半年咧，有啲朋友炒股票經驗啦，即係我哋即係講翻頭先我哋講啲問題，其實咧就係唔好長揸槓桿，就算係冇槓桿嘅 ETF，其實都唔應該長揸。啊唔係喎，冇槓桿嘅 ETF 可以長揸喎。例如咧 QQQ 咯，係啊你買咗 Q- 你買咗你買咗 QQQ Standard & Poor's 冇問題㗎，我唔覺有機會輸 OK，喎。咁仲有一樣嘢啊，講真啊，你有啲 ETF 啊，你有幾多個人啊，真係長時間跑得贏啊？我呢2年贏得多啊，我仲話可以大聲啲講嘢啫。你試下我2年賺唔得多，我仲鵪鶉咁樣。咁你揸住個 QQQ 好穩陣嘅喎，你睇拉條線。即係嗱，今日講一個好搞笑嘅就係、我個細倉雖然大啦，咁我又仲有另外一個細倉嘅，咁我事頭婆冇嘢做，擺錢落去玩嘅。咁我去到今年頭6個月都35% 回報㗎，但我望一望，點解有條線勁過事頭婆個倉嘅咧？我睇睇日經38%，其實你買呢啲 ETF，你真係隨時贏㗎，所以 ETF 可以長揸嘅。有啲人係直接賭 ETF 㗎，直得㗎接賭 QQQ 㗎喎。得啊！你唔係佢唔賭，即係睇個股，你唔使睇㗎，咁有人幫你揀嘛？最大500間公司，你仲想點啊？係啊，佢直接 call 或者 put 同埋已經call 同 put 就另外一個講法啦，但係就即係意思就係 ETF 係可以長揸嘅，ETF 係絕對值得長揸添。只不過嗰啲賭博性好強烈，啲 double 啊、triple 啊，跟住嗰啲咩2倍海力士啊嗰堆呢，我建議大家除咗2倍海力士，因為暫時未有 option 玩。咁其他嗰啲，喂大佬你真係同賭錢冇分別嘅喎。係啊，不如買張 long call 啦。不過期權嘅嘢咧，之後先講啦。係啦，咁啊，仲有就係就係嗰個注碼控制啦，係咪？係。仲有就係有時咧，真係唔好驚嘅，即係有時你唔好去到最恐慌嘅時候，斬咗佢。即係嗱，我明嘅，大家係冇，我都冇水晶球，每個人都冇水晶球，但係有啲嘢嗱，呢樣嘢就係個相輔相成啦。如果你揸住一大堆奇形怪狀股票，你真係驚嘅喎。係啦。咁但係如果我又問你一句啦，用 Nvidia 做例子啊，咁22倍 PE 啊，即係除翻每一股賺幾錢啦，你除到㗎啦。咁你其實跌到落去10倍，你認為打緊仗大家會唔買 AI 晶片？唔會㗎嘛，會繼續㗎嘛，去繼續賣緊㗎，個市場會繼續㗎。你唔慌掟核彈啊，你個股仔，但係佢掟得核彈，大家都唔使諗啦。你投資乜都死㗎啦，咁你倒不如賭大啲仲好啦。如果係咁，我覺得係有啲嘢值得。所以點解我哋喺揀股嗰度令到你嘅心理壓力可以減少，就係咁解啦。你揀埋啲奇形怪狀嘢，梗係死得啦。即係唔係話佢哋賺唔到錢？好多人玩奇形怪狀係賺大錢嘅，但係唔係我賺嘅錢咯。同埋大家你有無敵嘅心態先得咯。嗰啲咁你揸住隻 Nvidia、台積電嗰啲，你驚乜鬼啫？係咪先？我都話一句，你仲好添，跌咗一半。嗱，我呢啲叫無業遊民咧，我冇咁多生錢嘅，我唔會話每個月有個老細出糧俾我。都有啲嘅，但係嗰啲養妻活兒啦咁。但係你如果打緊份工嘅，你咪仲開心。即係又你買開啲嘢有半價優惠喎，咁點解唔買啊？咁點解要驚住要 cut 咗佢啊？係咪先？如果你啲係正常嘅，咁但係如果你嗰隻嘢係蝕緊錢嘅咧，例如呢家有啲股票你要睇啦，嚟緊嗰段嗱，雖然我唔認同嚟緊會加息，但可能我會錯噶嘛。咁但係如果你買咗啲同息口好敏感嘅股票，借好多錢嘅，咁你點守啊？所以就係呢樣嘢啦，大家一定要知咯。所以注碼控制好重要啦。另外一樣嘢就係唔好立亂止蝕，尤其是呢家特朗普嘅世界呢，佢真係嗱。我最記得我其中一口賺好金嗰日，係之前我都仲喺度睇緊，哇！又唔見咗一球啦。咁點解？佢話我要打伊朗獲金嘅，我最記得㗎，8點幾仲講緊㗎，我會嚴重打佢㗎。大家抄翻個 news 啊，我會強力打擊佢。11點唔夠講我哋講和啊，你真係吹唔漲㗎喎！你嚴守止蝕嘅人一夜 cut 完，咁點啊？冇受報㗎咯喎，因為你個 short 㗎嘛呢個嘢。係啦，咁第3樣就係我哋要識得揀股啦。咁總結翻3樣嘢啦，就係第一個啦，就係風險啦，風險控制啦。第2個啦，就係你要控制好自己嘅心態。有時你如果揸住啲穩陣嘅股票咧，你真係頂唔住嘅，熄咗部機佢。係，唔係即係大家要諗一樣嘢，就係你啲嘢安全啊嘛。嗱，先聲明一隻股票大家成日都講嘅匯豐定個財炸彈啦，使咩驚？嗱，今次咧
我覺得匯豐咧一樣好得意嘅就係咩啊？清朝都喺度啦，係咪先？去到二次大戰都未執笠啦，又97又幾多六七暴動乜都冇事啦。嗱，先聲明啊，今次咧就唔可以講去定個台炸彈嘅，我真係驚嘅。之後會有個專題講一講呢間嘢㗎嚇。咁但係我真係驚㗎嚇。係啦，就係第三就係覺得係最緊要嘅第三樣係就係學識點樣揀隻股票。呢個一定要嘅。咁不過咧，今日咧已經時間好長啦，下次再講。係啦，拜拜。